第37條，咁啊貨幣數量論啦，咁啊呢條式大家都記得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佢話 A 就不會影響長期嘅名義產出，名義產出即係 P 乘 Y 啦咁樣。咁 M 上升其實會令 P 乘 Y 都上升嘅，所以其實就唔啱嘅。OK， 跟住睇下 B。佢話貨幣供應嘅增長唔變，物價水平都會唔變。呢度講增長率啦，咁即係代表其實 keep 住都係5%，keep 住都係5%，長期 Y 不變，P 都會升5% 嘅。咁即係每年都升5% 嘅意思，即係會變嘅。OK， C 佢話呢度其實成日都會咁出嘅，就係咩 Y 跌會令到 M 跌，呢個調轉咗嘅嘢咧，我哋就唔揀得嘅。跟住 D 佢話如果 Y 係0。M 同 P 嘅增長率會一樣，咁當然啦，咁呢個係等式嚟噶嘛，咁所以 M 會因為 V 係都不變㗎啦 ，Y 又係0，咁所以 P 嘅升幅就會等於 M 嘅升幅咁樣咯。答案就係多啦。